經歷嗰個痛，你神經記得，你做嗰個動作去到嗰度，所以佢會一路拉住你，佢會控制咗你嘅筋膜喺某一個位置咯。所以呢個邏輯同你哋平時做運動完全係唔同嘅。你哋一定要唔好抱住平時做運動做多就是好，做慢啲，做少啲，去感受身體咧，先係呢一個運動嘅。呢個係一個修復嘅運動，呢個係一個我哋身體神經去重新連接一個新嘅系統嘅運動嚟嘅。所以你哋齊人嗱，我哋好似齊咯喎。咁我哋可以開始今日開咗機先，快啲。所以你哋喺屋企都係可以聽翻呢個練習嚟到做嘅，但係都係記得咯，係喺地下擺個瑜伽席咁樣做，同埋做慢啲先係王道。因為我哋嘅神經系統咧，佢要生啲新嘅神經元咧，佢都係慢慢地嘅速度同我哋嘅顱底韻律嘅速度都差唔多，慢啲佢先至可以生到新嘅神經元，接觸新嘅。所以我哋而家企起身先。我哋眯埋眼，企起身。我哋俾個身體由坐喺度嘅地心吸力改成企喺度，佢會將個重量轉移去你雙腳，將你成個身體嘅重量交俾你對腳，交俾你兩條腿。我哋感覺一下，我哋兩隻腳承受嘅重量係咪一樣㗎？有冇覺得自己有一隻腳好似踩落地下深啲、重啲咁？有冇覺得有一隻腳好似細啲、短啲，冇咁踩得咁深喺地下？然後我哋由腳畫兩條線，沿住小腿上到大髀，去到盤骨，兩條直線。我哋感覺下呢兩條線粗幼係咪一樣㗎？我哋兩條腿有冇覺得有一隻肥啲、粗啲、長啲，一隻短啲？我哋感覺下，然後去到盤骨有一條打橫嘅線，由左邊盤骨去到右邊盤骨嘅。感覺下我哋盤骨呢條線有冇一邊高啲，一邊低啲啊？如果我哋盤骨有一邊高啲，一邊低啲，或者一邊靠前啲，一邊靠後啲，同頭先我哋感覺長啲嗰隻腳係咪同一邊嚟㗎？佢哋係咪有關聯嘅咧？係咪有一隻腳長啲，將我盤骨頂高咗咧？定係我盤骨係好平均，呢條線係水平打橫好靚㗎？定係都係覺得呢條線有少少一邊左邊靠前，右邊靠後，一邊高一邊低咧？然後喺呢條盤骨線正中間有我條中線，由中間一路畫到上我哋個頭，感覺下呢條線係咪垂直？我哋個胸口，我哋條腰係咪垂直向前㗎？定覺得我哋稍微個胸有面向咗左或者面向咗右？我哋個頭咧，我哋個面同埋個胸口同個肚係咪面向同一個方向㗎？定我哋發現到原來我哋放鬆企嘅時候，我哋個頭微微偏向咗一邊嘅。然後喺頸兩側放射出去，我哋左邊膊頭去到右邊膊頭又有一條打橫嘅線，佢應該係同盤骨水平嘅。但係會唔會我哋呢條打橫嘅線，膊頭呢條線都係有高低㗎？會唔會都係有一個靠前啲，一個靠後啲，或者一個高一個低？沿咗我哋膊頭兩條線最尾嘅地方垂落嚟，又有兩條直線喺我哋嘅手臂到手指嘅兩條直線。我哋放鬆呢個手係咪垂直㗎？放鬆嘅時候，我哋嘅手掌係面向住我哋嘅大腿啊，定我哋手掌向咗前方或者向咗後方？
感覺下，我哋放鬆嘅時候，原來我哋嘅手掌係咪可以垂喺兩邊？手掌係咪向住我哋嘅大髀？定我哋嘅手微微翹開咗㗎？唔可以放鬆伸直。會唔會我哋又覺得有一隻手長啲，一隻手短啲，一隻手粗啲，一隻手幼啲？我哋記住呢個，我哋內裏呢7條線，2條打橫嘅線，5條打直嘅線。我哋記住呢個意象，好似一個地圖。我哋記住自己身體嘅地圖，然後我哋瞓低，面向上。我哋企喺度畫咗個地圖，我哋瞓低，再感覺下呢幅地圖同企喺度嘅時候係咪一樣？我哋2隻手又係擺喺身側邊，放鬆個腳。我哋將個地心吸力交俾個床墊，感受下我哋腳嘅2條直線，同頭先企喺度嘅時候係咪一樣？頭先我哋覺得粗啲、長啲嗰隻腳嗰條線，瞓到落嚟嘅時候係咪繼續係佢長啲咧？定係瞓低嘅時候就覺得佢哋平衡咗咧？我哋感覺下我哋嘅腳踭倚靠喺床墊，兩邊係咪對稱？係咪同樣都係腳踭嗰個地方掂住個床墊咧？定係覺得自己有一隻腳係腳踭嘅中間掂住多啲，有一隻腳係腳踭外側掂住多啲啊？我哋啲腳趾係咪指向天花板向外少少？係咪2隻腳都係啊？定係我哋有一隻腳指向天花板多啲，一隻腳指向外多啲？我感覺我哋大髀、小腿、我哋嘅膝頭哥底下同床墊係應該接觸唔到嘅，應該有一個空隙。你感覺下左右膝頭下面嘅空隙係咪一樣大㗎？定我哋有一邊嘅膝頭哥指向外側多啲，一邊指向天花板多啲？感覺下兩邊膝頭下面嘅空間係咪一樣大？佢去到臀部先再接觸返個地板啦，定去到大髀一半就接觸到個地板？我哋感覺下，我哋平時好少感覺，我哋究竟身體有冇完全將個重量將我哋骨架放落個床墊度？定我哋瞓喺度嘅時候，我哋嘅筋膜都係有啲收緊嘅？感覺下我哋嘅臀部，感覺我哋盤骨打橫嗰條線瞓低嘅時候，盤骨仲有冇高低啊？定係瞓低嘅時候，感覺到我哋盤骨有一邊嘅臀部黐落去床墊多啲，一邊離開床墊多啲？感覺下兩邊係咪一樣重量？我哋嘅盤骨 pat pat 掂住個床嘅幅度，會唔會有一邊個 pat pat 貼住多啲，一邊好似 pat pat 掂少啲咧？沿住我哋嘅盤骨上到條腰，你覺得我哋又慢慢離開個床墊啦，個腰同個床墊之間又有個距離咯喎，嗰個距離大概有幾多咧？一路沿住嗰個腰骨掂唔到床墊，去到邊個位置？去到胸椎邊個位置，我哋先至再接觸到個床墊啊！感覺下，我哋沿住條腰離開床墊，去到個胸骨、胸椎邊一節開始，再接觸翻個床墊。一接觸翻個床墊，我哋感覺下我哋個背脊、我哋肩胛骨兩邊嘅重量係咪平均落喺床墊？定還是覺得我哋嘅膊頭有一邊重啲，一邊輕啲啊？我哋肩胛骨有掂住我哋嘅膊頭啦，我哋嘅膊頭喺邊個部位有接觸到床墊啊？定我哋嘅膊頭其實原來係接觸唔到床墊嘅？然後沿住膊頭再落到我哋嘅手臂，感覺我哋嘅手臂、我哋嘅手掌掌心係朝天啦，朝住我哋嘅大髀啊，定係朝住地板㗎？呢一個我哋嘅手板朝住天花板外側或者係朝住地板，係決定咗我哋究竟休息嘅時候肩胛骨係向內收、打開、放鬆，定係向外展開太多？每個人放鬆都唔同，不過我哋從來冇特別感覺。我哋瞓低嘅時候，感覺下我哋嘅手臂外側接觸地面多啲啊，定係中間，定係我哋手臂嘅內側又接觸到地板呢？
我哋感覺下，我哋手臂嘅粗幼係咪都係相同？會唔會繼續覺得有一邊粗啲，一邊幼啲？同企喺度嘅時候，呢個身體嘅地圖有冇唔同咗？跟住沿住我哋嘅肩胛骨上到我哋條頸，條頸又開始離開嗰個床墊咯。我哋條頸離開個床墊，去到我哋嘅後尾枕，去到我哋後尾枕邊度開始接觸翻個床墊啊？人人都唔同噶，有啲人去到後尾枕靠近頭頂多啲，個頭嘅正中；有啲人喺頸一接觸到就黐住床墊。佢決定咗你嘅下巴究竟係收向我哋胸口多啲，定係朝向天花板多啲？我哋感覺下我哋放鬆嘅時候，我哋嘅後尾枕而家接觸住個床墊。我哋試下俾個頭望向左，再望向右，感覺下接觸住個床墊嗰個位置。由左至右，係咪畫到一條直線㗎？你嘅後尾枕，定原來我個頭有一邊係直，一邊係彎向右或者左嘅膊頭咧？我哋從來冇咁感覺過。我哋試下碌左碌右，後尾枕呢條線係咪可以水平？係咪直嘅咧？定係完全係一個 C 字，一碌落去就碌落你個膊頭咧？我哋感覺下。兩邊係咪對稱？然後我哋屈曲我哋嘅膝頭，兩邊嘅膝頭踩住喺地板。然後我哋慢慢將我哋其中一隻腳嘅膝頭帶向胸口，唔使真係掂到胸口，只係將佢凌空。其中一隻唔使揸住，我哋升上嚟放低。諗下點解你會揀呢隻腳？放翻低，然後你做你另一隻腳冇揀。你睇下做同樣嘅動作，你嘅身體對呢隻腳做同樣嘅動作，點解你頭先會揀嗰隻腳先？係咪有啲唔同咧？係咪做頭先隻腳你容易啲？你自己而家來回試下，點解你一開始會揀咗你第一隻揀嗰隻腳？做起上嚟係咪輕鬆啲、容易啲？係因為喺盤骨上邊佢順暢啲啊？定係咩原因？你哋感覺下。你哋嘅揀嗰隻腳係有原因。好，雙腳踩翻喺地下，然後我哋左手擺喺我哋個頭後面，枕住個頭，係啦，左手。然後我哋將左邊嘅膝頭哥帶上個胸口。我想你哋咧個小腿係放輕鬆垂落嚟嘅，可以係啦，淨係輕輕。唔係個膝頭收過嚟，但係係放輕嘅，係啦，啱啱垂到個位置咧，你又可以保持喺度，唔使用力嘅，保持喺度，隻小腿又可以放鬆，係啦。有啲人覺得容易，有啲人覺得難，咁我哋都保持呢個動作。然後我哋隻右手可以啱啱揩到左邊呢個膝頭哥內側都得啊，掂到佢就得，內側就得啦，係啦，唔係外側啊，內側，只係想你啱啱好接觸住。然後我哋試下將個左邊手踭升起，然後抬起我頭，然後左邊手踭指向右邊膝頭，右邊膝頭又接觸住左邊手踭，唔使真係掂到，個方向係咁啫，係啦，升起個手踭，係啦，將佢哋大家好似手踭要揾個膝頭咁，升起，係啦，升起，係啦。然後放鬆，我哋每一次放翻落嚟，個手踭又要掂翻地下先再開始，唔好保持個手，係啦，放翻，然後再做一次，感覺，係啦，感覺你係隻手靠向膝頭容易啲啊，定膝頭哥靠向手踭容易啲？邊個俾出嘅比例係容易啲？我哋係左手喺個頭後面。呢個繼續摸住個膝頭，左手掂左手嘅手踭，左手掂左手嘅手踭。我唔係做 sit up，唔係做屈身，我哋只需要感覺。我哋喺我哋左手手踭掂左手膝頭，然後放翻鬆。我哋做5下自己。我哋感覺，我哋喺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左邊嘅身體係咪要屈曲？右邊嘅身體係咪要伸長？
延展嘅。而我哋上嚟嘅時候有冇呼吸㗎？我哋會唔會做運動嘅時候係閉氣嘅？攰嘅時候可以休息。我哋用我哋嘅速度慢慢做5次。想像有一條線，一條軌跡，我哋嘅左邊手踭去匯合去左邊膝頭。好，再做多一下。然後我哋伸翻直個腳，伸翻直個手，感覺佢同一開始你倚靠喺床墊嘅位置有冇唔同？會唔會感覺而家有一側嘅身體黐向個床多咗、長咗？我哋稍為休息一下，我哋再一次彎曲膝頭，踩住個地板。我哋今次右手放喺我哋嘅頭後面，左手放返喺左邊膝頭，係啦，左邊膝頭，左邊嘅膝頭收返嚟胸口，左邊嘅膝頭，左邊嘅膝頭，唔係右邊膝頭，係啦，左邊膝頭，左手揸住左邊膝頭，輕輕掂咗喺上面得啦。然後我哋今次左邊膝頭掂右邊嘅手踭，一條斜線嚟嘅，係啦。我哋唔係為咗掂到啊，千祈唔好做到掂到，做到你能夠做嘅70%，係啦。我唔要你哋做盡，係啦。我想你感覺下我哋手踭同埋膝頭掂到大家邊邊係推動多啲啊？邊邊係容易輕？我哋每一次放翻落去個手踭都要掂翻地板㗎嚇，我冇凌空一路做，係啦。我哋將成個動作攤翻平先，係啦，再行。我哋感覺佢哋係咪兩邊都要靠向我哋中線嚟到相逢嘅？我哋唔使掂到大家，但係我哋幻想，如果佢哋接觸到，都係要靠向我哋中線嘅喎。左邊膝頭，同一邊啊，唔好轉邊。係啦，再做多一下，做慢少少，留意自己有冇呼吸啊！好多時大家做運動嘅時候，我哋感覺下我哋上嚟嘅時候係呼氣定吸氣。我想你呢次上嚟係呼氣嘅。我哋感覺到我哋今次摺疊係摺疊邊度咧？係咪一條斜線？同頭先摺疊嘅位置有咩唔同？好，放鬆，放鬆，放鬆，伸直個腳。我哋今日呢個咧係同平時有啲唔同，今日嘅動作咧係多少少活動要多啲。我哋有一次感覺下我哋而家倚靠喺床墊嘅位置，會唔會有一側嘅身體而家長咗，接觸嗰個床墊多咗？然後我哋再彎曲我哋嘅膝頭，再彎曲膝頭，兩邊膝頭，彎曲兩邊，右手擺喺頭後面，然後我哋將我哋右邊嘅膝頭帶上嚟，右邊嘅膝頭，然後左邊隻手慢慢掂到左邊膝頭嘅內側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右邊膝頭去接觸右邊嘅手踭，右邊膝頭，係啦。上嚟嘅時候有冇呼吸？做慢少少，感覺下。我哋唔使真係接觸到，比你要做嘅減20%。OK， 膝頭都要帶向個手踭嘅，兩邊都一齊帶向大家嘅。佢哋會合嘅點。幻想，就算我哋掂唔到大家，我哋唔好掂到啊！有啲同學我見好努力戳上去，我唔要你戳，我唔要你掂到。我哋有個向嗰個方向，唔好掂到，唔好掂到，係啦。我哋感覺呼氣，
上嚟嘅時候，我想你哋係呼氣，感覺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你個肚係要屈身，係咪啊？你要屈曲個肚，你要右邊嘅身體摺疊多啲，左邊嘅身體伸展多啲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哋放鬆，然後保持呢個動作，休息下得，踩隻腳落地。然後我哋再一次彎曲膝頭。我哋咁，你左手擺喺頭後面，左手喺頭，右手抱住我哋右邊嘅膝頭，右邊嘅膝頭升上嚟胸口，係啦。好，然後我哋右邊膝頭接觸左邊嘅手踭。我哋而家俾自己身體提供咗一條斜線。頭先我哋由右肩到左胯、左髖關節，而家咧就由左邊膊頭去到右邊嘅髖關節。我哋每一次放鬆個手都伸翻平先至再上嚟啊，係啦，唔好保持個手踭喺度指向天花板。每一次個手踭都要指翻打橫，係啦，俾個肩胛骨每次打開收埋。我哋感覺一條斜線，我哋嘅膝頭同我哋嘅手踭都要向中線行駛過去，佢哋先有機會匯聚到嘅。雖然我哋而家佢哋唔會匯聚到，我哋亦都冇需要俾佢哋接觸到。只要知道佢哋向手踭向右邊膝頭方向，右邊膝頭向左邊手踭進發，係啦。好，再做多一下。做完嘅同學可以伸直個腳，伸直個手，再一次感覺而家倚靠喺床墊嘅位置。我哋條頸，我哋個頭倚靠喺床墊位置，都係咪有少少改變？同開始嘅時候，我哋腳嘅重量倚靠喺床個腳踭嘅位置，都好似有少少唔同喎。同開始，我哋稍微休息一下，我哋感覺下，我哋而家多咗。除咗中間嗰條線，我哋頭先製造咗一條右邊膊頭去左邊盤骨嘅線，然後左邊膊頭去右邊盤骨嘅線。我哋想像一下，我哋而家透過想像去做一次右邊嘅手踭掂左邊嘅膝頭，一條斜線。想像喺頭腦入邊想像佢哋嗰條斜線，然後我哋再喺左邊嘅手踭再掂右邊嘅膝頭，一條斜線。嗰個交叉點喺我哋身體邊個位置？係咪喺中線出現嘅？定係原來我哋呢個左右嘅交叉點會靠向我哋左側嘅身體，或者右側嘅身體？係靠向上半部多啲，定係下半部？我哋試下感覺下，我哋呢條斜線，佢哋會有一個交叉點，有一個接觸點，係咪重疊喺中線上邊？好多人都唔係嘅，因為有時我哋有一邊延展性好啲，一邊難啲。但我哋而家意識到，俾個身體感覺下，我哋心入邊想像一下。好，然後我哋彎曲膝頭，腳踩地板。然後我哋兩個膝頭哥一齊收向胸口，指向我哋嘅手唔掂住佢，我哋俾個凌空。然後我想你哋想像個膝頭哥係左邊膝頭哥指向左邊膊頭多啲，右邊膝頭哥指向右邊膊頭多啲。我哋想像好似要打開下，我哋打開下髖關節。我哋打開膝頭嘅時候，腳板要靠向彼此，然後膝頭向中間嘅時候，個腳又稍微向外。我哋來回做幾下，放鬆下髖關節，係啦，係啦。我哋打開膝頭，個腳就會靠向彼此，然後膝頭靠翻入嚟，係啦。我哋俾自己熟習打開，咁樣擘開個髖關節，擘開個膝頭咧，好多人都唔習慣嘅，好多人都習慣夾住嗰個盤骨，係啦。我哋試下俾自己張開自己嘅盤骨，係啦。
然後保持喺嗰個打開膝頭嘅地方，但係小腿放鬆啦，個腳就唔使指向大家啦。我哋保持喺呢個膝頭放鬆係啦，但係腳唔使再指向大家啦，只係保持呢個闊度，小腿係放鬆嘅，係啦，係啦。所以你會感覺好似右邊嘅膝頭哥指向右邊膊頭多啲，左邊又指向左邊膊頭。個腳唔使掂住，小腿放鬆，腳放鬆。我只係俾你哋學識啦，自己打開髖關節啫。啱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試下將左邊嘅膝頭哥帶向左邊膊頭，係啦，左邊膝頭哥去左邊膊頭，放鬆少少得㗎啦，唔係要你真係掂到，只係學識。有冇呼吸啊？你哋做呢個要呼吸啊，要保持呼吸。左邊，然後右邊膝頭哥帶右邊膊頭。輪流做下，右左右左，要感覺佢係向個膊頭進發嘅。我唔想你就咁將佢收入嚟咁，係啦。咁你個盤骨先有嗰個旋轉嘅動作，你身體先知原來我哋可以咁樣轉轉，做多兩下。然後我哋放鬆雙腳，踩住個地下。然後我哋交叉個手指放喺頭後面，交叉個手指，用你鍾意慣常交叉手指嘅方法先。手踭盡量放鬆，指向外得啦，唔好指向天花板先，係啦。然後再將個膝頭哥帶向膊頭，所以係比較打開嘅，係啦。保持嗰個腳唔使喐，而家保持咁樣，係啦，唔使喐，保持個腳咁。我哋今次淨係將左邊嘅，我哋用兩隻手一齊托起個頭，但係我哋左邊嘅手踭會掂去左邊嘅膝頭，感覺係啦。一上到嚟就放鬆翻落去。攤翻平，開隻手，即係唔係喺頭後面攤，係啦，再做，係啦，做5下總共，隻腳唔使喐啊，忍住，淨係隻手喐。有冇呼吸？如果忘記咗呼吸，上嚟嘅時候我哋係呼氣嘅，落去嘅時候吸氣。感覺下你而家做呢個動作，你左側嘅身體係咪要屈曲少少摺疊啊？而右邊嘅身體係咪伸展咗？好，我哋放鬆，停一停，放隻腳踩住個地板，然後我哋兩隻手頭先係用鍾意嘅慣常嘅手法交叉，而家用你唔慣常嘅手法交叉。即係頭先，如果你係右邊手指上面，你而家改成佢喺下面，係啦。你唔習慣嘅，覺得叉埋啲手指好似肥啲、大啲咁嘅，你用你唔慣常嘅手法放喺頭後面。然後我哋再一次將個膝頭帶向膊頭嘅方向，凌空，凌空，保持唔喐個腳。我哋今次右邊抬個頭嘅時候，右邊手踭指向左邊嘅膊頭，左邊膝頭。指向左邊，係啦，又係交叉線啊，又係我哋呢條交叉線，但係淨係上半身，我哋下半身係唔喐啊。呼氣落去，我想你今次加眼睛望住左邊膝頭上嚟嘅時候，加埋眼睛，睇下會唔會容易少少，係啦，加埋我哋望向左邊膝頭，唔要做到你哋攰啊，一有攰嘅感覺輕啲，我哋淨係做屈身，我哋要放鬆嗰個肌肉咧，我哋個脊椎先可以全面嘅扭曲同屈身。當我哋有肌肉收緊，佢就 lock 住我哋嘅脊椎㗎啦。我哋要同我哋慣性做運動嗰度走出嚟，攰就即刻休息。攰嘅同學自己休息先，做多2下未攰嘅同學，
千祈唔好用做運動嘅諗法去做。好，我哋放鬆，伸翻直隻腳。而家又感覺下兩側嘅身體同開始嘅時候有咩唔同？好，然後我哋彎曲膝頭哥，腳踩住地板，彎曲膝頭哥，將個膝頭哥帶向我哋嘅膊頭右先，係啦，凌空將膝頭哥帶向膊頭，然後我哋嘅手用我哋中意慣常嘅方法交叉喺頭後面。我哋今次抬起個頭嘅時候係指向右邊膝頭哥，腳繼續保持唔喐啊，係啦，我哋右邊手踭掂去右邊膝頭哥，右邊手踭係啦，右邊手踭掂去右邊膝頭哥。好，再做多一下，然後我哋用唔慣性嘅手交叉喺頭後面，跟住我哋抬起左邊嘅手踭指向右邊膝頭哥啦。有冇保持呼吸啊？大家？好，我哋放返落嚟，伸直隻腳休息一下先。我哋要俾個神經咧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，我哋喺腦入邊再想像一次。我哋俾個身體放鬆，我哋俾個神經系統咧沉靜返落嚟，然後我哋喺腦入邊想像一次嚟緊你哋將會做嘅動作，嚟緊你哋再一次將膝頭哥帶去你哋膊頭嘅位置，雙手用你哋鍾意嘅手法交疊喺頭後面。但係今次咧，我想你哋抬起個頭咧，保持個頭喺空中嘅姿勢。今次輪到淨係個右邊嘅膝頭哥帶向右邊嘅手踭，淨係隻腳喐，個頭同個手踭淨係保持喺空中嘅位置。你哋想像佢哋喺頭腦入邊想像佢哋嗰條路線係點交匯㗎？右邊嘅膝頭哥掂去右邊嘅手踭，我哋右側嘅身體係會縮短，左側嘅身體係會側邊拉長。我哋嘅身體側邊會縮短，右邊縮短，嚟到令佢接觸。我哋喺腦邊想像一次之後，然後我哋而家彎曲膝頭，將個手交疊喺頭後面，叉住你哋鍾意嘅交叉手指嘅方，然後將個膝頭哥帶向膊頭嘅方向，保持喺呢度，兩隻腳一齊凌空，係啦。跟住我哋抬起個頭，保持喺係啦，啱啱保持住手踭咧，微微收起嘅，係啦，指向天花板嘅，微微指向我哋膝頭，係啦。然後我哋將我哋右邊嘅膝頭帶去右邊嘅手踭，手係唔喐嘅，淨係個腳帶過去放鬆，再帶過去放鬆，做5下。你感覺你個盤骨係咪要稍微收埋？尾龍骨指向天花板，然後彎曲，翹去右邊，左邊嘅盤骨掂向地下多啲，係咪？係咪咁樣？收過嚟，好。然後我腳踩返地板，又喺腦入邊想像一次，
嚟緊我哋將會係左邊嘅膝頭帶去左邊嘅手踭，而個頭係保持喺凌空嘅姿勢。我哋用個腦想像一次先，個神經系統咧，你諗咧同你做咗咧，佢都以為自己做咗。我哋慳啲力，我哋喺腦入邊行一次，我哋會將個頭屈身起，嗰個兩個手臂收向中間，然後我哋將我哋左邊嘅膝頭帶向左邊嘅手踭。我哋想像一次，我哋嘅盤骨會屈身，然後我哋左側嘅身體會縮短。好，我哋而家真係做一次。將兩個膝頭哥帶向我哋膊頭嘅位置，係啦。好，而家我哋淨係左邊嘅膝頭看向左邊嘅手踭位置，左邊嘅膝頭看向左邊嘅手踭位置，係啦。感覺下個盤骨嘅轉動，我哋左側嘅身體嘅縮短，感覺下，係啦。忍住唔喐，係啦，上半身忍住。攰嘅同學唔使做啊，腦入邊做得啦。好，然後我哋放鬆，放鬆。然後我哋準備，我哋嚟緊，我哋將會做一次彎曲我哋嘅膝頭，指向我哋膊頭嘅位置，我哋嘅手用我哋慣常嘅手法交叉頭後面。我哋今次會將我哋左側嘅手踭接觸我哋左邊嘅膝頭，然後右邊嘅手踭接觸右邊，左右咁做。我哋會俾我哋左側嘅身體屈曲，令到我哋手踭同膝頭哥靠近，然後右側嘅身體屈曲，右側嘅手踭同右邊嘅膝頭接觸。我哋喺腦入邊感覺一次先，腦入邊我哋行一次先真係做。我哋感覺我哋喺邊度屈？我哋個肚保持柔軟，因為我哋要屈身我哋嘅腰嚟到做呢個盤骨轉動同埋翻滾嘅動作。如果我哋嘅肚係唔放柔軟嘅，我哋係做唔到呢個動作。好。我哋雙手交叉喺頭後面，然後我哋將個膝頭彎曲收向膊頭嘅方向，凌空。係，然後我哋將我哋左邊手踭指向左邊膝頭，大家收向大家左邊，係，然後右邊。係啦，左邊嘅膝頭，佢哋大家要行向大家。左邊係啦，右邊我哋一個轉動係啦，係順平嘅手係啦，然後左邊係啦，右邊我哋感覺到，我哋呢度可以彎曲，然後呢邊係啦，係啦，我哋個腳都會一齊埋嚟係啦。左邊、右邊係啦，感覺右邊係啦，左邊可以做快少少，試下。我哋而家識得，我哋嘅腰可以彎曲旋轉，唔好挫。我哋感覺係唔使費力嘅彎曲，係啦。我哋感覺，我哋而家條腰靈活咗。髖關節都靈活咗，佢哋會可以好容易就靠向彼此，因為我哋嘅肚識得放鬆。係啦，好，然後我哋瞓返平，再一次感受我哋瞓喺個床墊度，我哋再感受返我哋嗰7條線，我哋對腳嗰2條線，盤骨打橫嗰條線，我哋中線脊椎嗰條線，膊頭打橫嗰條線，我哋嘅手臂2條直線。而家我哋嘅手
嗰兩條線依靠喺床墊同開始嘅時候有咩唔同？我哋嘅腳，我哋感覺下我哋嘅呼吸。我哋而家第一次感覺到我哋條腰可以放鬆落嚟。喺我哋呼吸嘅時候，我哋唔使透過超伸我哋條腰，以為我哋自己咁係吸更多空氣。而家我哋可以感覺好容易，我哋肚皮好軟，吸氣肚脹，我哋條腰係唔會跟住我哋呼吸扯向天花板。我哋條腰可以同個呼吸分翻開。我哋呼吸嘅時候，肚脹，條腰唔會跟住扯上天花板，係可以放鬆佢嘅重量喺個床墊度。感覺下而家條腰同埋床墊之間嘅距離同開始嘅時候有冇唔同咗？佢慢慢移向胸椎，接觸到地板嘅位置有冇改變咗？然後感覺下我哋肩胛骨接觸地板嘅位置，去到我哋個頸椎，然後我哋再左右擰下個頭，睇下而家倚靠嗰個位置嗰條線有冇改變？會唔會比開始嘅時候稍微直咗少少？然後我哋再休息一下，記住我哋而家瞓喺度呢個身體嘅地圖，我哋呢個內在嘅地圖。然後我哋慢慢坐返起身，企起身，感覺下我哋企喺度嗰個地圖有冇改變？我哋企起身，從個腳板感覺下。而家我哋依靠喺床墊嘅位置，我哋而家個重量同開始嘅時候有冇平均咗啲？我哋地板接觸面個重心有冇改變咗少少？然後我哋對腳之前有少少長短或者前後，而家有冇稍微平均少少？我哋條中線，我哋嘅膊頭，我哋兩條手臂，我哋試下抬起個膝頭，感覺下我哋而家伸起隻腳嘅嗰個重量。可以行幾步，試下我哋而家行路。當我哋容許我哋嘅盤骨多方向咁轉動，我哋嘅行路，你會發覺我哋嘅盤骨都有少少跟住我哋嘅腳。我哋平時可能固定咗我哋嘅盤骨，令到我哋腳一路插落個髖關節。我哋感覺到而家我哋俾咗多方向個髖關節之後，行路好似隻腳輕咗啲，冇平時咁重。咁我哋可以慢慢瞓翻低。我哋俾個神經系統再一次休息。我哋而家做一個短嘅聲音治療，鞏固翻大家呢個神經，重新學習到呢個姿勢。我哋啲同學第一次做聲音治療，我哋放鬆就得㗎啦，瞓覺點樣都得嘅。我哋咧就會有啲唔同嘅音頻，有時嗰啲音頻咧可能會令你心情有啲煩躁，但係你試下，只要你唔好去抗拒佢，慢慢俾個聲音進入你嘅身體咧，慢慢嗰個抗拒嘅感覺咧會越嚟越少嘅。
我哋慢慢將個覺知帶返去身體，我哋身體學習到，我哋成個身體係連埋一齊。以後佢再做動作嘅時候，唔會再局部身體某個地方夾硬去拉扯。佢明白到我哋嘅身體做所有動作，成個身體都要連動嘅。我哋要包括伸展、旋轉、屈曲。我哋唔會淨係靠肌肉去推我哋嘅身體去做某啲嘢。我哋嘅肌肉、骨架、筋膜，佢哋可以一致連埋神經，佢大家協同好，再去做同樣嘅動作，令我哋做起動作上嚟更加容易、輕鬆，同埋唔使嘥力，亦都唔會整傷自己。我哋俾身體學習到，我哋唔需要好努力、好辛苦咁樣去生活、去做動作。我哋其實只要慢慢沉澱落嚟，好輕鬆、好容易，我哋就可以做到我哋以前覺得好艱難嘅動作。我哋要俾身體保持柔軟。我哋了解到我哋嘅核心其實喺我哋嘅脊椎，係喺我哋脊椎附近嘅肌肉嘅拉伸、屈曲、放鬆同埋伸展，而並唔係成日將我哋嘅肚收實咗，以為嗰個係核心。當我哋成日收實我哋個肚，我哋嘅腰冇得屈伸，冇得彎曲，冇得轉動，會令我哋個人變得好僵硬，令到我哋上下半身唔再連接埋一齊。我哋今日重新再連接咗我哋自己上下半身，我哋知道，即使係一個抬腿咁少嘅動作，亦都包含我哋嘅盤骨、我哋嘅脊骨、我哋嘅膊頭。我哋只係少少手指用慣常同唔慣常嘅交叉動作，都會影響到我哋膊頭、頸嘅屈伸動作。所以我哋可以俾自己身體多啲選擇，多啲去感覺自己身體。咁好多時候我哋以為係我哋身體障礙我哋嘅嘢，有時原來係我哋自己拉扯住自己。